清酒的口味是怎樣的呢？咁我咧就啊唔係話真係好熟悉清酒，但我就好中意飲清酒啊嚇！好特別，未見過啊呢個黑松露撈酒地雞，你呢一個咧係豉油黃嘅鴨，簡單識別，實用性高。我屋企就住 apartment， 地方唔係好大，我中意啲咧就係簡單啲嘅。好食好住 ，taste 不成。星期日晚上8:10。